Hello， 大家好！我今日咧要介紹嘅書係呢本啦，《The Bad Guys》咧。跟住咧，我俾你睇下啲圖片先，唔會 show 晒咁多嘅。呢啲咧你可以翻去慢慢睇，你可以咧喺邊個圖書館度咧借呢本書嘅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借咗呢本書咧，跟住咧你可以有個啤牌嘅，喺公共圖書館度。我咧就借咗呢本書喺公共圖書館，所以佢咧就俾咗呢個啤牌咯。你哋想唔想要？你要 like and subscribe to 我哋啊！記得時間差唔多，拜拜。